各位好，我是纪录片《时代革命》的导演周冠威，我很开心在这里代表发行商去宣布一个全球同步放映计划。这个计划是在4月1日到4月10日，在这10日里面，我们已经有不同的组织一起放映《时代革命》。大家好，欢迎收睇《看中国》。我哋呢一段采访嘅嘉宾系《十年》同埋《时代革命》嘅导演周冠威先生。Kiwi 你好，大家好，大家好 ，Hello。系啦，你出戏《时代革命》咧，就从即系康城影展就公演咗之后啦，就入选咗唔同嘅国际嘅电影节。2021年就喺台湾就攞得金马奖嘅最佳。纪录片其实而家呢出戏咧系台湾都公演紧嘅，咁其实世界各地其他嘅地方冇公演嘅，所以系有啲手足搞咗一啲就放映会啦。其实好耐冇见，系咪今次都有啲好消息传俾我哋啊？系啊，因为喺上个星期系咪啊？我就喺嗰个官方嘅网站啦，吓就即系代表发行商咁啊，公布一个全球放映同步放映嘅计划吓，咁啊呢个发行商好好啊，即系都谂一啲方法去点样再 promote 呢套电影，因为坦白我已经身在香港吓，我已经将套片俾咗发行商，咁都等佢哋去发挥。咁佢谂咗呢个计划就系话啊，不如唔同世界各地同时间同一个时期。4月1日到4月10日，即是下个月在愚人节4月1日就开始一个这样的计划，可以在不同的国家城市里面 open 给所有有兴趣有能力可以举办放映的人，所以就不一定不是从一个传统给一个电影发行商在当地院线发行，是自己搞好像一个社区放映，但这个社区放映是全世界的社区放映，就非电影发行的一个传统的方法。他们用一个这样的方法去 promote 这个电影，也都我觉得很有意义的是这个电影是应该属于世界，我们说这个香港是属于世界的香港，时代革命的预告片有一句这样的说话，这个的计划就好像就是这句说话，这个香港的这件事，这个纪录片，希望世界都可以听得到，而亦都同样对世界亦都有所帮助，有所力量在里面去可以去凝聚，这个就是一个凝聚团结的一个方法。为什么不是有一个传统的方法去公演呢？这个都有少少背景的，走到这一步，就是发行商跟我讲翻啦，交代翻啦。康城之后，康城是全世界最大的影展，他们的放映大家都知道啦，他都很谨慎啦，因为避免一些政治上的敏感或者外交的风波。咁连最大的电影节都需要去考量中国元素，都要考量那种敏感程度。更何况康城以外其他的影展，其他影展我们就面对了一些，他们不会特别说啊，我很怕中国啊，不敢放你套戏，他不会这样讲。咁但是我们现在面对的状况跟我以往我所理解的啊，康城影展首映，世界各地其他影展应该排住队可以去发行啊，或者去电影节里面去入围啊。咁而家呢个情况喺时代革命呢个纪录片冇出现，咁我只能够入围咗几个嘅电影节。暂时院线嘅发行去到已经超过半年啦，只系得台湾暂时做到。咁我哋冇计啦，我哋去咩串流平台、咩大公司、大发行商。冇人理我哋，咁不如我哋谂一啲方法啦。咁佢又真系谂到啊，即系有一个咁样嘅发行。哇，好啊，你去啦。我作为导演，我代表套戏，可以讲两句。咁但系呢个策略系佢哋去延伸落去咯。而确实佢哋亦都可以连结咗好多唔同世界各地嘅组织，去想放映《时代革命》嘅，谂到呢一个咁样嘅方法。跟住佢哋又不如就集结。为一个时期，这件事都 是觉得是有一个宣传的价值，也都是有一个声势在这里。那他们这个计划我很欣喜的，但不能够不从这个角度想，我刚才讲的原因，即连康城最大的影展他都有这种考量，所以才神秘地有一个这样的放映。那其他影展或者发行商也都有相对同样的考量，我觉得是合理的。那不要想那么多猜测了，讲一些事实，就是譬如我《幻爱》，
或者之前嘅十年啦，或者之前我第一套作品叫《一個複雜故事》，我呢啲戲其實都有去各大嘅影展，去到有唔同嘅世界各地都有入圍到唔同嘅影展。咁其實背後入咗圍咧，其實香港政府咧有個電影發展基金嚇，其實咧佢係會俾啲錢嗰啲電影節嘅嚇，即係你揀選咗我哋香港嘅戲，我哋都會有啲資助你個電影節嘅，亦都有啲情況就係、我香港呢個地區啊，我 promote 呢幾套戲，你有冇興趣去啊？咁我哋都會去有啲合作嘅。咁呢啲其實係好多好正常嘅官方嘅一啲交流嘅，每個國家都有嘅，香港亦都有嘅嚇。以往我都受惠於即係香港政府有呢啲咁樣嘅資助，可以去世界各地嘅唔同嘅影展。咁但係呢一套大家都好明白，香港政府係唔會幫呢套片去 promote 嘅。OK 嚇，咁呢個都係補充翻另一個元素咯，即係除咗外邊嘅人會有考量政治上面嘅考量，香港本身亦都唔 promote 咁而確實我而家呢部片亦都冇喺香港搞任何嘅發行，甚至將個版權亦都俾咗去外國。名義上版權上、法律上咧，呢部片其實係唔係香港嘅電影嚟嘅 法律上唔係咁而家你話全球嘅社區放映啦，係咪？每一个地区嘅团体，佢想要放映，佢透过啲咩方法去联络到有关嘅即系发行商明系白，咪啊？系啦，冇错。再重申一次啦，即系你唔需要揾我嘅，我呢条片我已经控制唔到噶啦吓。咁呢条片系有一个外国嘅发行商own 咗呢个版权，我俾咗佢噶啦。咁变咗咧，全世界嘅人如果有兴趣喺你嘅社区，你集结咗我哋个即系佢哋个规矩咧，就系有50人咧，你就可以报名啦吓，就同官方嘅 email。時代革命發行商官方嘅 email 裏邊咧，去諮詢同埋洽談嚇，有50人以上嘅，你揾到個場地，無論係大學嘅會堂啊，係真係放映個格式，係放到 DCP 或者一啲串流平台，佢哋有啲嘅叫做咩HD 嘅一啲嘅格式啦嚇，會喺個 email 裏邊可以洽談到嘅嚇，就可以去報名嚇，咁我哋係咯，就會喺嗰個時段夾咗俾個片你播咯，咁當然我哋都會佢都會有收費嘅發行商。咁詳情所有嘢都係問翻個 email，即係好坦白，好多 detail 其實我都唔好清楚，我交晒俾佢哋。喺 Facebook 啊、IG 啊、喺時代革命嗰、那個Revolution of Our Times，你可以去 Google search 翻嘅嚇。咁、那個 email 而家OK 個正式個 email 係 Revolution of Our Times dot film dot com，dot gmail dot com 即系报咗名之后咧，系咪对方就会即系话俾佢哋知需要啲咩条件先至可以放映？同埋都想问下，如果系佢哋得到咗呢个即系放映权之后咧，佢哋系咪从4月1号到4月10号，可以喺佢嗰个同一个地方或者社区可以无逐限场计次？嘅，以我所了解系逐场计嘅，系啦系啦系啦，因为即系我哋都其实电影嘛，即系都怕版权啦，会怕套片会俾人盗录啦之类啦吓，咁所以都要谨慎嘅吓，咁所以话所有嘅 detail 就通过嗰个 email 同即系发行商去联络啦。如果台湾当然有台湾嘅发行商啦吓，咁除台湾以外。除香港以外啦，除香港、除台湾以外啦，全世界嘅都要通过嗰个 email 去洽谈咯。咁所有手续就交俾佢哋啦，即系都要同即系发行商，佢都系发行商嘛，佢就系一个发行电影咁都用翻正常嘅惯例即系你购买一个版权喺呢一日呢段时间呢一场戏会放映嘅，咁未要收钱咯都系一即个发，正常嘅做法。发行商收钱，个主办嘅团体，佢哋会唔会收钱？咁发行商系唔理嘅，系咪啊？佢哋嘅自己话事啦，系啦，即系佢哋主办嘅单位就俾钱买，同发行商买咗呢个版权就喺呢一日放咁佢嗰啲观众，佢免费播俾啲观众睇，我系组织，我俾晒钱啦，可以系咁啊。第二，我唔系观众要收钱嘅，咁佢哋可以收钱。见到一个报名嘅截止日期系3月20号，到而家开始就差唔多十几日嘅报名期。系啊，其实咧，
呢個消息公布之前咧，發行商已經做咗好耐、好長時間。其實康城公布咗之後咧，都有好多唔同嘅組織，甚至大學嚇 去詢問可唔可以放《時代革命》。咁我哋嗰個發行商嘅做法就係、記錄晒呢啲有興趣嘅人，咁直至到譬如呢段時期就同佢哋講啊，我哋諗住集結。去4月1號至4月10號，咁所以好多咧，其實已經有漫長嘅溝通，甚至已經係落實咗噶啦。咁而家呢刻再正式公布咧，就希望他用户更多人嚇。咁但係其實公布之前咧，我哋已經有好多嘅組織已經甚至已經公開咗嚇，係會喺呢段時間度放時代革命嘅。其实暂时个数字系咪你我都都唔唔知知啊，嘅？我都唔知，我都等發行商公布。反而可能系咪几唔错个应该。我希望啦，系咯，吓咁当然你话好多国家就当然好困难噶啦，吓佢始终一个纪录片，始终一个2.5個鐘頭，即系譬如你都唔会睇一套譬如阿根廷嘅纪录片啊，即系你唔会特别有兴趣搞系嘛，咁所以我喺上次嗰、那个短片里边、那个宣传短片都话，即系可能系真系流散咗外国嘅香港人啦。呢個我覺得都係比較主要嘅觀眾群，咁當然我都寄望呢一班嘅觀眾群，亦都帶佢哋嘅國家裏邊嘅朋友啊，唔同嘅國籍嘅人去睇啦，嚇。咁啊，所以而家呢刻你話係咪好大規模？我又唔夠膽去學想好大規模嚇。咁但係個意義上，或者我佢哋揾到呢個咁樣方法，我就個意義可能大於一切咯。又或者咁講啦，即係套戲，我相信會揾到。適合嘅觀眾嚇，有時候唔一定話要好多好多嚇，我即係好細規模，但係嗰個細規模裏邊有啲人，因為俾套電影去感動，因為俾套電影去反省，或者對佢有正面嘅力量，已經係好榮幸、好開心嘅一件事，好感恩嘅一件事。咁當然而家我知道最熱門嗰啲地方都好多噶啦，即係譬如美國啊、加拿大、英國呢三個國家最。common 香港移民嘅国家系咪？咁啊，佢哋都好多，唔单止一个，系好多城市都已经会喺嗰段时期一齐放映噶啦，吓，即系英国、加拿大同美国，唔单单系一个城市，系好多城市同时间喺嗰段时期会有放映嘅。系咯，都系而家香港嘅公民社会就差唔多被消晒音噶啦。其实喺呢个时候，系海外放时代革命，其实可唔可以讲下佢嗰个意义咧？另外，点解要喺个愚人节4月1號嗰时开始放咧？哦，好多人觉得我蠢啊嘛，吓 特登好嘅多，呢个时间系咪特登拣呢个日子嘅？其实咧背后咧拣呢一日，除咗我哋觉得即系发行商已经去到尽头啦，即系已经离康城影展到而家呢刻即系3月啦，我哋可以揾嘅人或者等待有冇人揾我哋。嘅呢啲嘅日子已经等咗好漫长，亦都主动去联络咗唔同嘅国家或者电影节，我哋可以做嘅都做得差唔多啦。咁 所以去到呢段时期啊，3、4月我觉得系时候啦。咁第二样就系点样拣4月1號开始系一个愚人节，都唔系讲笑噶，好多人都觉得我蠢系嘛，即系喺度拍到咁敏感嘅，都令到自己有甚至有安全嘅考量吓。我而家仲留喺香港。即系我都几愚蠢啊，吓 即系喺呢个时代吓，喺个扭曲嘅时代。咁另一样其实更重要嘅，如果大家记得嘅话，喺2016年嘅4月1日，吓我冇记错嘛，系咪2016？10年吓，10年呢个电影，当年咧喺金像奖攞最佳影片啦，之前嘅喺戏院院线嘅发行。亦都有好好嘅票房啦，但系只能够有一两间嘅戏院啦，最高峰只系好短暂时个6间戏院啦。但系因为左部嘅攻击，就戏院就唔做10年，非常之受欢迎。但系竟然10年系戏院唔要吓，咁我哋冇办法啊。当年喺10年嘅发行嗰度，就谂一个招数，就系戏院唔做，我哋自己做。就喺当年嘅4月1日。亦都係金像獎頒獎之前嘅日子，
就喺香港嘅每一个区都问人公开宣传，有冇人想放十年嘅，就一齐喺嗰日放。嗰、那个系对十年导演啊，或者对香港嘅电影发行，讲得夸张啲，历史上面都一个好有趣嘅一个案例，就系戏院唔放，但系好多人想睇，咁点做呢？就系、是、搞社区放映。当其时我记得系喺好多喺楼梯底又有放，喺单车堡又有放，吓喺发型屋又有放，总好多唔同嘅地方，喺社区会堂又有放，学校又放，神学院又放，教会又放，吓嗰阵时全香港同一个晚上喺街上边，好容易就会揾到十年可以去自由去睇，吓咁呢样样嘢我。地系咯，即系真系一来真系做到发行啦。戏院唔做嘅时候，原来我可以咁样做嘅。社区发行原来都可以做到一个咁大规模嘅。十年当日喺香港五区开花，我就谂时代革命而家个意义就喺世界遍地开花。点解拣四月一号？其实你可以话系回顾同当年嘅十年有啲嘅呼应嘅。而呢套电影是讲紧香港的历史，呢个香港历史是值得 去回忆，值得 去系咯讲清楚件事俾人听。系咯，我好希望除了可以令人关注香港之外，我都觉得尤其是呢一次的台湾公映，我听到很多台湾人的感受就是他哋谂起台湾，他哋对台湾的情嗰种借镜或者警惕。对他们都很大意义和共鸣，所以我就个感受就是、原来台湾的公映最重要不是叫人关注香港，最重要的是关注台湾自己，是他们的家，这次才是台湾公映的最大的意义。如果这个电影或者香港的这个历史给到人的、是一些正面的警惕、反省、反思或者动力或者勇气，这个不是更好吗？即不要我们下下都站在香港、你幫我哋啦，你關注香港啦，呢樣都係重要嘅嚇。咁但係更重要就係喺世界各地放，我都覺得仍然有佢嘅價值咯。香港公民社會冇錯啊，我哋冇曬啊，冇曬組織啊，連教協啊咁和平係嘛？好多唔同呢啲咁嘅組織，連組織已經變成罪名，連公民社會都本身已經變成一個罪，你話幾恐怖啊？你要需要去解散，需要去消灭呢啲咁有意义嘅公民社会啊！咁我从呢个角度谂啊，我哋 OK， 我哋香港而家真系打压到咁样嘅地步，香港人仲有好多香港人，唔单止净系喺香港嘛，香港人都系喺世界，我哋香港人嘅公民社会都仍然有一个世界性系可以连结，连结我觉得好重要啊！即系无论你系围炉取暖又好。互相去参详啊嘛，都好重要噶。咁呢个就系一个全世界嘅香港人同你个问题所讲，系咯，再一次结连，再一次凝聚，即系嗰个就系团结嘅力量。最后呢份力量，最后转化成啲乜嘢，或者最后影响到啲乜嘢，我唔知道。起码电影一齐睇到戏，呢个系一个好简单，一个好卑微嘅一个行为嚟嘅啫，即系对公民社会嚟讲啊，睇场戏就一齐吓。我但系都希望系一个 start 咯，做到啲嘢咯，有嘢做咯，有嘢一齐做咯，吓有嘢可以合作咯，一齐合作，我嘅感觉就系个心好似连结咗，个心我感觉有一种团结，个心唔再下下感觉到好孤单。哎呀，我离开咗香港，好惭愧，好孤单啊，好挂念。我哋一起做啲嘢，我希望有一个咁样嘅心灵里边嘅一种联系，而电影绝对系可以做到呢样嘢。我相信电影嘅力量，系咯。我将套片交俾发行商，发行商交咗俾一个咁样嘅计划，交俾好多人，希望一起去搞。咁最后就交翻俾电影。系我嘅采访嘅过程中，唔少嘅朋友睇到你呢出戏，大家都系感动到喊。嗯。他们有些看几次了，跟着他们说真的没办法，我看到三次我不可以再看了。所以其实不少的朋友你知是都期望看你这出戏，实际上是。其实我们看远一点，你觉得这出戏是不是都可以记得了香港这一段抗争的历史？
系啊，呢、這个咪就系我起码最基本嘅意思，系咪啊？即系纪录片就系咁啊嘛，佢有一个历史记录嘅作用，系啦。咁你俾50年之后嘅香港人啊，俾几多年之后，我都希望继续流传落去咯。起码喺历史上边，而家呢个年代系咯，以前嘅历史系写文字系嘛，而家系可以拍电影。咁纪录片，我觉得比文字系更加能够做到嘅，就系记录埋嗰个情绪。电影系可以记录埋嗰种情绪。咁啊，电影系最能够牵动情绪，或者比较容易啦，相对文字。而呢场运动，呢、這个历史系好多嘅情绪系爆发咗出嚟。咁系咯，我希望喺呢个历史里边，留下咗一个咁样嘅纪录片，可以俾后人感受到，唔单止理智上知道呢件历史，更加可以感受到当年嘅情绪。而当年嘅情绪亦都系改变历史嘅一个，你问我系个咩啊？嗰个推动，嗰个动力嚟嘅，嗰个系关键。咁喺呢一次喺国际上，呢个全球嘅社区放呢一场电影，话唔定都有一种嘅推动作用。不过 Kiwi，而家你仲喺香港，你又讲过啦，其实而家香港个红线就不断咁样嘅收紧，而且你今次你又公开出嚟呼吁喺世界各地放映你呢出戏啦。其实有冇评估你喺香港嘅风险啊？我风险就一定有噶啦，系咯，咁我但系系咯，之前你半年前访问或者好多访问，我都讲我自己有失个心理嘅准备，就算到 OK，咁我都准备咗咯。去到呢一刻，即系呢个咁嘅计划，第一，其实你可以话唔系我搞嘅，officially 其实系有发行商处理，officially 呢一个法律上边呢条片亦都唔系香港嘅电影。我只系一个导演，我代表去宣传套电影，我尽量系做到正常咯。如果呢个咁正常，我宣传自己套电影咁都有事嘅话，咁呢个系佢哋嘅责任，系嘛？捉我嘅人嘅责任。咁我自己有心理方面嘅准备就，我觉得就已经好足够我纯粹而家我都好简单我就系宣传电影啫。即系有时候喺度谂，系2019年嘅时候，大家知道有一种魂光归香港啦。其实而家喺乌克兰呢一场嘅运动中，大家呢个魂光归乌克兰，其实呢个大家都觉得有一种共鸣。对香港嚟讲，其实而家喺乌克兰呢个战争之嘅时期，点样睇香港嘅嗰场运动呢？乌克兰又更加惨烈啦，因为系真系荷枪实弹嘅战争啦，咁。但系嗰份勇气系咯，我原来你可以睇翻，其实我哋香港人都仲可以再进步啲咯，即系你睇到而家乌克兰嘅新闻，嗰啲平民百姓嗰种勇气、嗰种奋战、嗰种视死如归即系同埋数量个人数之多即系怀住一个咁样嘅心，其实对比香港系多系大啊，系强啊咁呢样嘢都。好值得我哋去学习，调翻转。认真噶，都真系，即系我最后都真系交俾电影。我系电影人，我又唔系一个政治家，亦都唔系一个演说家，亦都唔系一个老师。我就系拍套电影，我好希望即系俾翻电影。我好想讲嘅系，你同个电影产生关系啊？问下你个心，睇完套戏，你想呼喊啲乜嘢嘅情绪？你想吐出乜嘢嘅说话？咁呢个唔系我要答咯，系每一个观众睇完套电影，同个电影产生关系之后要答嘅，要答自己嘅，同自己嘅良心对话。如果呢个时候你觉得电影嘅呼喊应该呼喊啲乜嘢啊？而家香港嘅社会环境，大家都系一个，一方面系抗议，一方面系国安法嘅恐怖嘅氛围笼罩之下。呐喊太多，可能就系单单呐喊，你嗌出嚟啦，你有咩情绪，你呼唤出嚟啊！所以我成日都话电影系帮到我就系靠个电影呐喊，我就系靠电影将我啲冤屈吐出嚟。如果呢个时代革命呢、這个纪录片，你睇完之后可以帮你抒发出嚟嘅，你睇啊，
帮你抒发。OK，或者暂时香港冇得睇啊，即系起码我做咗咯。起码如果你有一种郁结抒发唔到嘅时候，我拍套戏，我帮你吐咗出嚟咯。我希望呢套电影，话呢套电影嘅单单嘅存在，系都可以帮你吐一口污气。我知道你哋辛苦，我知道大家都辛苦，吓、需要去宣泄嘅时候，靠电影咯。我所以亦都寄望，好快香港人都会睇到呢套电影。嗯，我想有时喺度谂 ，Kiwi， 如果你假如你离开咗香港，可能你可以拍出更多嘅好嘅电影喎，因为即系有关香港素材嘅电影啦。因为而家都有唔少嘅香港人出咗嚟，出边都有好多题材嘅。其实有冇谂过呢条路咧，或者有冇咁样嘅谂法咧？之前有谂过吓，咁但系都决定咗留喺香港咯。吓，未继续喺一个咁狭缝里边嘅香港揾一啲嘅出路咯。吓，我渴求奇迹咯，我希望我仍然有戏拍咯，我希望仍然挣扎到咯。吓，呢样嘢对我嚟讲系咯，即系重要过我离开咗香港去拍。离开咗香港嗰、那个，我唔系好中意睇嗰个周冠威嘅戏，我中意睇留喺香港拍到戏嘅周冠威嘅戏。咁呢个系我自己对自己嘅盼望。咁当然你都讲咗好多次啦，其实我离唔离开香港，其实唔关我嘅电影事业事啦吓，亦都唔关其他人有冇戏，有冇继续我嘅戏可以睇啦吓。我自身自己同我家人嘅决定嚟嘅啫，即系我觉得呢样嘢系重要。我去面对这份恐惧，我如果离开了香港仍然是被恐惧钳制着，因为全世界都有大外孙，全世界你要怕共产党的话你都会怕共产党，即全世界渗透全球一体化已经你要怕的始终都会怕，那我留在香港就是我面对嘛，我面对恐惧才能够克服恐惧，我逃避我做不到的。每个人的信念不同，我的信念是这样，我的信念是这样，相信我要留在香港才解开我这个恐惧的囚禁。现在你坦白这一刻很吊诡啊，可能很多人都不明白，我就是留在香港我才觉得自由，我留在香港我才觉得唉我没有恐惧，刚刚相反，刚刚调回转，你可以说我愚蠢啊，所以全球同步放映计划我在愚人节里面公开不是呼吁你去做些什么事啊，我做一个电影人宣传电影，当然你很想来看我的戏是吧，你有机会就去看啦。如果是啦，刚刚都呼吁了，就是这个全球放映计划发行商呢已经很 welcome 啦，即是都揭开了即是好要防盗版啊，即是这些的枷锁都放轻啦，希望大家有兴趣有能力可以组织到的话跟我们发行商联络啊，咁呢个系好想将呢套戏再俾多啲人睇，无论系喺外地嘅香港人或者外国人啊，我都希望佢哋可以关注香港，亦都因为香港呢件事，亦都可以关注自己国家面对嘅佢哋自身嘅问题。咁我相信呢个电影系有意义、有价值嘅。嗯，咁你仲有冇啲咩补充啊？我好开心接受你访问咯。系咯，因为上次接受你访问是康城影展之后那段时间都都个人都比较心情都沉重嘅，咁去到而家咧，当然我仍然有风险嘅，大家都知道，我都明白嘅吓。咁但系呢一刻都过咗一段时间啦，我都仍然平安，仍然可以再次接受你访问，我都几欣喜。嗯，咁好啦，多谢你喎，阿 Kiwi。好啊，系系。嗯，你要平安。好，大家咁啊。一齊平安。加入荣誉会员，和我们一起守护香港。
守护14亿中国人获得真。